好，咁嚟到第14題，重點係咩咧？重點係你要根據呢條式去重新由佢俾你嘅嘢寫翻條新嘅 sequence 出嚟。咁好啦，呢度你會知道就係呢個係最細㗎啦，最細嘅加個大少少嘅就會等於更加大嘅。咁我話而家最細嘅係咩？而家最細嘅就係呢一個3，第三個 term 佢就係7。好啦，咁我哋當自己寫翻呢個位係7啦，然後加啲咩咧？就唔知係啲乜嘢啦，係啦，唔知係啲乜嘢，咁啊就會等於41。咁即係你而家反推翻就係41減7再除2，其實咧你就會知道呢個咧就係一個17嚟嘅，係啦，呢個17嚟嘅。咁跟住嗱，譬如如果我有第3個 term、第4個 term、第5個 term，我想揾第6個點做啊？嗱，如果我想揾第6個 term 咧，就係需要將17加2乘41就會等於咩啊？17加2乘41就會出到99啦，係啦。第3個 term、第4個 term、第5個 term、第6個 term， 係啦。我想揾第7個 term， 咁啊再做多一次就得啦。71加2乘99就等於呢一個睇先，41加2乘99啊，就係等於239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D。